今日嚟咗呢個餐廳食嘢喎。呢個咧係咁，上次你同阿 B 嚟佢食過一次啦，嗬。係啊，咁你今次想食佢嗰個亞參魚？係咯，你呢個招牌咖啡咩分別啊？特濃啊，哦，特濃招牌海南咖啡。你飲過一次好正。係啊，所以今次又再飲咯。有啲分別嘅，同出邊嗰啲茶室係，同埋嗰啲咩普文茶啊嗰啲有啲分別。頭先好搞笑啊！嗬，我諗住佢都好多港式嘢嘅，咁我話愛個凍檸茶，佢自己話我同唔同香港嗰啲，佢冇你哋香港咁好飲啊，咁老實嘅真係好搞笑。口味唔同啊嘛。咁我話我驚你飲唔慣。係啦，咁我話咁我愛個蜂蜜嘅啦，檸檬啫，不過都唔好飲咁多茶，好削胃，係咯。而家見到隔離台咧啲嘢食咧都好似好 OK 啊！上次你食過一次都 OK 啊！都可以嘅。係咯，好啦，價錢又唔係好貴。OK。陣間睇下。我杯嘢嚟咗，喂，幾靚仔喎！係咯。蜂蜜檸檬水咯，都好啊，冇飲咁多茶。睇下正唔正先，個樣又得啊！蜂蜜檸檬水。不過呢間嘢都唔平㗎，我又唔記，我冇睇到呢杯嘢幾錢。頭先我嗌個火腿蛋通粉咧，哇，要成14個幾，差唔多15溝啊！差唔多啦，出邊嗰啲都攬埋都要㗎啦，餐廳。你唔好成日話平啊，真係算貴㗎啦。即係唔係平餐廳，因為有冷氣啊嘛。呢度有冷氣啊！一定係10幾溝㗎啦，邊有幾溝㗎大佬？你飲杯嘢都6、7溝啦。哎呀，好飲啊，好正啊！好正咩？我嘅小甜，我蛋通嚟啦。好，摸一摸。Thank you。頭先咧，我見到隔離台嗌咧好靚仔。好靚咩？咁隔離台好靚啊！咁跟住咧嗰個蛋咧就隔離台嗰個個蛋咧就好熟。咁我唔中意食咁熟蛋。跟住我喺 remark 嗰度，因為電話落啊嘛。咁我寫中文唔知佢識唔識睇噶嘛。咁我問個 waitress，我寫中文都唔 OK 啊？佢得啊，可以。我再同你 remark 多一次。咁我唔好你同我手寫單，因為佢又好人啊。OK 嘅，服務態度 OK 嘅，依間餐廳係。嗰次我仔都讚過，話呢度啲服務態度幾好。係咯。哇，好味啊！係佢仲即係冇咁濃添啊！我有時喺香港食嗰啲咧，有時好濃，呢個都好味。好耐冇食。香港我都好似咩番茄通粉啊。係咯，呢個都係啊，都係好質素嘅。番茄通粉。係咩？個湯底咯。係咯。同埋佢又會用翻我哋嗰啲粗坑咧。有時香港都未必有粗坑通粉。通粉有紋嗰啲粗紋。係有啲紋咧，佢可以入到啲湯汁咯，咁啊索到個湯汁咯。不過咧呢度啲火腿咧，嗰啲顏色咧唔係幾靚，但係食落去又一樣嘅。你都想試下咧？唔使成日食啲咁辣嘅嘢。係啊。係嘛？幾清㗎！哇！我哋嗰日食嗰個咩話桑拿麵嗰個湯底就太濃。太濃啦。哇！濃到好似汁咁，根本就唔係湯嚟嘅嗬。佢呢個就湯咯，但係又夠濃咯。好食喎！呢個湯係嘛？幾好啊！煙煙韌韌。如果有窿邊嘅煎雞蛋咧，仲正。我呢個佢嗰啲蛋都好嘅，幾好啊！好彩可以生蛋嘅得，一半熟蛋咯。哇！好怕嗰啲個熟到不得了嗰啲。泰山唔係咁好啊，泰山熟啲咧好啲。哇！亞參魚啊，到咗啦！今次我哋嗰啲沙甸魚，番茄啦，秋葵啦。最重要嘅，梗係呢個。係，你好。哇！沙丁魚，係咪沙丁魚啊？呢條？仲有呢個茄子。茄子添，哇！好靚嘅茄子。
呢個係招牌咩？招牌啊，亞參魚啊嘛。呢條魚即其實係咪沙甸魚咧？唔係，呢條魚肯定唔係沙甸魚啦，闊身啲噶嘛。試下有冇味？哇！嗱，招牌亞參魚，我唔愛，我唔愛，啊唔愛。好多餸。我呢個亞參魚睇個樣係新鮮嘅一條魚咯。新鮮嘅，冇腥味，辣唔辣㗎？酸酸咯，唔辣喎，少少辣。有個汁。配白飯一流啊！招牌少少辣咯少少辣咯。啊，即係如果小朋友食唔到咯，好香啊！係啊，亦都好多香料入邊，啊，酸酸甜甜，酸甜辣都有，嗯，做得幾好喎！係啊，即係好 fresh 咗，好清新嗬。我初初都對魚都冇乜興趣，但係舐下個汁咧又好開胃。有少少骨。小朋友食呢個亞參魚要小心，佢個魚咧有好多小骨啊。啊，佢個汁真係好正喎。係啊，係咯，魚啊我不嬲麻麻地嘅，我試下先都唔得。舐完個汁就想試下。我成日好驚呢啲細細魚咧，好似好腥咁。唔腥喎嗱。係喎，幾好喎。係喎，真係唔錯。呢個真係可以推薦喎，真係做得好好。我之前咧食過咩嗰啲叫咩話亞參咁，然後有啲米線咧，亞參湯底咧，又係有啲魚嘅，不過就冚唪咧係碎肉魚，咁就係呢一個嘅湯底，但係就冇呢一個做得咁好喎。呢個酸酸辣辣嗬。呢個咧又係即係酸辣咁樣，但係就好似死得個味精嘅感覺。但係呢個咧又唔係味精嘅感覺，係有啲香料，有啲香料，有啲即係有心機，睇到係有心做有啊！心做嘅，有黑嘅。唔係點解叫招牌菜啊？呢個擺喺封面㗎。係啊，呢間嘢做得幾好真係。我個仔都推薦我哋嚟呢度食嘅。我個仔都係嘴刁嘅。我新抱話佢話好食就好食㗎啦咁話。不過好多碎骨，如果佢攞其他魚大魚嗰啲做咧，可能會好啲。係咪通常都係用呢隻魚嘅咧？呢隻咩魚咧？啊，好多骨啊！係咯，小朋友食唔到啊！唔係沙甸啊，不過沙甸魚冇咁多碎骨㗎嗬。沙甸魚一條骨嘅啫嘛。大條啲條魚就好啦，你睇嗱，而家食咗一半啦，咁快冇啦。好細條喎，一點啊！十我諗都要16啊。係啊，好似要。但係做咗咁嘅質素，我覺得俾條咁嘅 size 魚你都可以合，咪咯，都合理，都算啦。又因為做有得好咯。配菜咁多番茄啊、茄子誒，啊，佢唔好食嘅，俾大條你都死啦。味道可以。番茄又得，啲配菜 OK 咯，我覺得好新鮮。係啊，係咪都好新鮮？秋葵啊又多，其實即係啲鋪頭都係啦，食肆最好生意咧，啲嘢新鮮咧就 OK 嘅，真係。差唔多坐爆啦，嗬。係咯，而家食飯時間不過又。不過好多時唔開嘅嗬。係咩？係啊，我嗰日專登走嚟揾唔到啊。冇開開啊！我可能休息咯。可以推介呢間餐廳，唔錯，真係幾好。OK，網友可以嚟試下咯，幾好食喎！呢間啲出品，係啊，呢個叫做哇咁懵，港式火腿番茄14個8，亞參魚差唔多啦。總共40幾蚊啊！佢有冇加一啊？嗰啲咁嘅費用？啊，呢間叫 Coffee Garden，
哦，好功夫廚房。嗯我哋呢間就 Austin High 嘅，嗯，我諗馬山應該有分店嘅，有嘅應係咧該。。OK，係我對正對住嗰個叫呢啲係咪叫水箱啊？水塔水塔對住嗰個水塔。係咯，成日都見到㗎，喺啲馬路旁邊係實見到㗎。久唔久啊，揸車經過，即係每一區都有咁嘅意思。每一區都有㗎嚇。咁啊，坐出嚟，頭先喺入邊食完，跟住喺出邊咧坐下，可以坐耐啲，嚇，可以入邊就嘈啲。係咯，又有歌啊，變咗唔方便拍嘢咯。OK，好。